連結住約珥書就係咧當就係吹角啦，召集即係眾百姓啦，特別係祭司啦，一定要去即係進入呢個嘅就係倒空自潔，然後咧就經歷到呢個咧神嘅恢復呢個蝗蟲螞蚱呢個咧剪蟲男子所毀壞嘅田園，好似美國，好似我哋香港或者我哋所在嘅城市，所有嘅仇敵毀壞嘅，一日都可以咧復還啦。所以喺呢個約珥書嘅2章嘅呢個咧係25節就係話到最後那些年所吃，我要補還給你們，我要補還你哋，我要補還你哋。所以喺呢個嘅今日同大家分享嘅呢個神要咧重立新約，重立一個新約，去賜下真戰得勝嘅豐收呢個重立新約帶嚟嘅豐收同埋得勝。咁重立新約，咁神對我哋要重立新約，即係話咧，我哋今日都可以領受一個咧，正如聖餐嘅時候，今日係主日嘅，即係7月份第一個主日嘅聖餐嘅日子，我哋可以咧再次思想神要同我哋咧立一個咧係耶穌嘅寶血即係可以成就嘅新約。咁其實我哋每次領聖餐都會去宣告呢個新約嘅祝福，叫我哋咧領受新心新靈，以致我哋咧喺個新嘅裏邊，喺呢個2025年7月6號之前所有嘅舊嘅都可以唔再影響我哋。我哋藉住耶穌嘅寶血可以進入呢個更新。咁當我哋咧領受呢個嘅神嘅應許，神一定將魔鬼仇敵毀壞同埋咧去奪取我哋嘅一切嘅祝福，可以藉住咧我哋嘅認罪悔改帶嚟就係神嘅嗰種嘅補償。那些年所吃的，我要補還給你哋。蝗蟲螞蚱男子剪蟲所吃咗你嘅，即係唔同嘅毀壞，呢4種嘅即係蝗蟲類嘅毀壞，其實係代表住一個全方位仇敵咧，係曾經入侵我哋嘅，係咧影響我哋嘅，係咧奪取我哋嘅命定同埋我哋嘅喜樂嘅。而且我哋本來係一個好蒙福同埋可以祝福好多人嘅人可以帶好多人信耶穌啦，可以為好多人祈禱啦，以致我哋好似無能為力好似精神上無行為能力嘅人點解會咁樣嘅咧？以前我都分享過，精神上無行為能力嘅人咧，喺香港有一個咧咁樣專用嘅名詞咧，係即係擺喺嗰啲嘅因為即係腦部咧就係你衰退啦，或者係有意外啦，或者因為一個嘅突然間嘅病患，例如中風啦，咁佢本來係好人好姐嘅，忽然間咧佢唔能夠再真係咧去管理佢自己任何嘅嘢啦，又或者佢年紀老邁嗰個嘅老人痴呆症咧到個地步，已經令到佢唔能夠咧去正常嘅運作，咁所以佢整個人已經冇權柄啦，即係話佢連簽個名都冇效用啦，所以要用咧政府律師嚟接管佢所有嘅嘢。所以我哋即係人生，如果唔係適當地去即係去運用我哋嘅日子，我哋嘅年日，一日我哋突然間失去啦。譬如一個嘅意外我有時都講話，其實以前我接觸嘅例子係一個小意外，變成一個腦部受傷，就唔能夠再運作啦，整個人已經係冇晒佢本來有嘅。以前我可能有分享過即係去探訪一個咧係第一個嘅女護士長當時我探望佢嘅時候咧，佢差唔多90歲啦。咁佢好叻嘅即係喺以往殖民地時代咧，能夠咧係成為一間即係診所，即係政府嘅診所嘅一個院長咁嘅職位嘅。咁佢好叻噶即係當然英語或者佢以前受嘅教育都係好好當年咁，當我去探佢嘅時候咧，佢咧好努力咁樣去咧表現出佢自己咧，仍然都係咧係即係得噶。
佢有啲即係裏邊嘅掙扎就係話咧，佢知道自己退化緊，但係佢努力啊，佢仲要睇我嘅證件，仲要寫低，即係好似咧好精明咁樣。但係咧，佢可能十幾分鐘之後，佢就忘記咗我係邊個啦。我見到佢嘅痛苦啊，佢裏邊嘅掙扎，但係佢係一個基督徒，所以當神要救佢，即係話咧，所有一切咧，即係想持守嘅，即係想攞住嘅，亦都可以放低嘅，你交俾神啦。你嘅人生即係話咧唔係在於你控制到幾多嘢。嗱，當時佢有2層樓喺上環、中環，咁咧佢係好似好有錢，事實上佢有錢唔係好錢，但係因為佢個侄女想欺騙佢咁咧就想奪取佢嘅家財，咁咧就用唔同嘅方法，咁其中一個嘅方法咧就係幫佢舉辦一個生日會，個生日會咧要用400萬，10幾年前用400萬嚟去做咗生日會，咁就因為呢個嘅咁樣嘅一個咁嘅計謀咧，其實之前都有其他掠奪啦。咁咧喺睇政府醫生嘅時候咧，忽然間就唔知點樣透露咗個咁樣嘅事，咁醫生突然間就好緊張啦。咁就於是咧就去做調查，咁我就係其中一個要去即係調查嘅人。咁喺當中我就睇見即係話咧，呢一個嘅掠奪猶如咧蝗蟲螞蚱呢個嘅男子剪蟲，喺我人生裏邊，我哋以為咧自己好能夠控制到我哋有嘅任何東西，但係神要同我哋講，要我哋基督徒醒啊，要美國、要香港基督徒、英國基督徒你醒啊！全地嘅神嘅兒女而家面對緊一個咧，即係話好大嘅一個嘅即係全地嘅危機啊！我哋唔知點樣發展嘅，唔知會突然間有啲咩事情發生，因為好多有啲唔同嘅勢力咧，可能會即係有戰爭嗰種嘅威脅。我哋唔知將來咧會唔會有一啲嘅變種嘅瘟疫嘅大流行咧？即係我哋咧係好詫異，其實而家已經有唔同嘅消息係嘛，已經有呢啲咁樣嘅咁兇惡嘅病毒。咁我哋點樣面對咧？今日我哋咧睇見或者聽到打仗同打仗嘅風聲，又或者咧將來如何？但係神要話俾我哋聽咧，就係話我哋唔好再係一個世界嗰種嘅係咧以為我哋自己可以掌控嘅咁樣嘅一個嘅舊嘅模式裏邊咧，再去咧覺得我哋自己可以管理到啊！我哋一定要咧係即係將我哋一切交翻俾神，神一定要去扭住我哋。而第一嗰個最重要嘅就係認罪悔改，就係要進入呢個嚴肅會。就係基督徒，首先我哋唔係話要去保存我哋什麼什麼，而係要點樣啊？要係翻到嗰種同神嘅關係。頭先講嗰個婆婆，佢曾經好叻嘅，都過去啦。你點樣叻，有一日都會過去，唔再即係話有咩人再係會好紀念我哋嘅以前嗰種嘅光芒。更重要嘅就係因為呢個婆婆佢能夠認識耶穌。而且最重要嘅就係帶佢翻去重建翻同神嗰個關係，以至佢可以安舒。佢知道自己退化緊，掌握唔到啦，就不如全然交俾神啦。咁不如咧就係諗下，即係做啲乜嘢可以係佢可以做嘅咧？係啦，感恩佢之前咧曾經有一個嘅遺囑，就係話咧將佢嘅財產咧。係咧奉獻俾教會，所以去即係嘅2層樓高層海景望住維多利亞港嘅單位，咁咧後來咧俾神咧奪回，本來即係等住俾仇敵咧係掠奪啊，係咪啊？但係最後呢2層樓喺佢離世之後咧，即係都係咧奉獻咗俾教會啊。教會就可以做更多嘅福音嘅工作。今日咧，我哋有冇諗住我哋嘅
人生所積聚嘅、所積蓄嘅，將來要歸誰咧？會唔會喺我哋即係有生之年嘅時候咧，我哋仲可以咧管理嘅時候咧，我哋有份於即係神俾我哋嘅即係咧託付咧？所以咧今日神要同我哋重立一個新約，舊事已過，一切都變成新的了。我哋咧知道所有我哋所有嘅或者所失去嘅，神都為我哋持守。但係最重要嘅就係點啊？交晒俾神，唔好因為我哋失去什麼而難過，唔好因為我哋得咗什麼而高興。呢啲都係咧係在乎我哋點樣管理，點樣將佢哋交喺神嘅手裏邊。今日我哋會唔會仲係喺一啲即係披住宗教嘅外袍啊，即係外表嘅敬虔，但係裏邊冇真正嘅同神嘅關係咧？所以今日我哋要進入一個咧係神俾我哋嘅就係悔改，唔單止認罪，仲要悔改帶嚟嗰種嘅更新，以致我哋可以咧整個人生喺2025年嘅7月第一個禮拜日呢個主日之後咧，有一個係即係璀璨嘅，真正係發光嘅生命，成為神一個咧係可以使用嘅器皿。無論而家我哋年紀幾大，無論我哋身體有咩嘅病痛，都唔重要嘅，唔重要嘅，呢啲都唔可以影響到我哋咧，真係俾神使用。而且咧，我哋係奉耶穌嘅名就係咧俾神大大嘅去使用。所以當我哋咧就進入呢個嘅耶利米書嘅時候咧，咁因為佢係一個呼籲百姓咧要係翻到好重要嘅就係同神嘅關係。咁我喺度咧就感覺呢個咧重立新約咧。係對所有基督徒，我支立帳幕嘅時候咧，面對咁多人即係聚集喺度咧，去慶祝美國嘅國慶嘅時候，喺夜間嘅時候，我感覺到咧即係我哋一齊連結聯合啊！我哋咧為到美國嘅由一個黑暗轉為光明嚟禱告啊！雖然裏邊有咁多穆斯林嘅勢力我哋知道咧喺呢個我哋隔離嘅州，即係呢個新澤西州。賓夕法尼亞州都有一啲城市咧，係咧好快要成為好似穆斯林城市咁樣，因為佢哋嘅議會、佢哋城市都係由穆斯林作多數。而喺紐約呢個嘅未來嘅即係要競選作市長嘅呢個就係叫做麥丹尼嘅一個人呢個麥丹尼呢個人咧係一個回教徒，係一個咧即係極端嘅一個嘅，即係咧係即係敵擋傳統價值嘅人反猶太人、反基督教、反傳統嘅家庭觀念，贊成咧開放邊境，佢咧要收留非法移民，佢咧要咧富人有錢嘅人要咧係繳納好重嘅稅。咁咧要好多嘅，即係嗰啲係大家都知道呢種咁樣嘅做法咧，其實咧就係會帶嚟咧一個好大嘅衝突，而且整個國家嗰個咧傳統嘅或者基督教嘅價值觀或者猶太人咧都係咧即係非常之警醒啊，因為一個爭戰就到啦，呢個爭戰係一個好大嘅一個嘅勢力要咧掠奪城市唔單止就係咧三藩市或者係呢個嘅即係洛杉磯係芝加哥或者呢個明尼蘇達州嘅首府即係呢啲嘅勢力咧，即係一路咧係掌控城市。咁城市裏邊咧，因為好多人咧係好似係所多瑪俄摩拉即係天火焚城，佢哋喺情慾嘅放縱裏邊，佢哋喺咧即係一種即係多年嚟咧被洗腦嗰種嘅係敵擋傳統嘅價值，佢哋要講求自己私慾嘅放縱，佢哋咧係即係咧係宣揚即係可以咧即係同性戀、同性婚姻、多性別可以咧係變性
完全贊成係無限制嘅墮胎。咁呢種嘅勢力咧，就係話以自己為中心。我哋點樣去面對一個咁樣嘅時代？我哋嘅豐收帳幕嘅家人有冇係連結聯合喺聖潔國度裏邊？我哋自己首先分別為聖，以至我哋喺度咧去分享或者支搭或者傳遞大衛帳幕嘅時候咧，我哋有實質嗰種嘅屬靈嘅能力，即係我哋嘅豐收帳幕嘅家人咧，已經係分別出嚟㗎啦。我哋係和睦合一嘅，我哋係就係咧係追求聖潔嘅，以至我哋可以連結猶太人，為猶太人祈禱。猶太人都係被即係一路都被迫害啊！而家喺紐約好大嘅危機。我咧最近即係街裏邊見到一個人同佢傾幾句，我問佢你係咪猶太人啊？知點解點解咁講？有啲人唔係好似啊嘛，佢唔係戴嗰啲即係係啦，即係嗰啲capper 啲帽。咁佢話我係佢話佢唔係紐約人，但係佢話一定可以要咧係唔可以俾呢個麥丹尼上場啊！佢係好邪惡噶咁佢就主動留低咗個電話俾我，叫我咧即係繼續同佢傾，即係佢覺得我話咧我都係即係去係點講啊？我係支持而家嘅政府嘅改革嘅咁佢都係咁即係我哋咧要把握機會咧，可能神係帶住一啲猶太人即係嚟到美國嘅教會嘅附近，喺基督徒當中，如果基督徒能夠係喺聖潔國度裏邊與神重立新約嘅時候，頭先我講嘅耶利米書31章係神俾以色列百姓啊。如果我哋都能夠經歷呢個新約嘅恩膏嘅話咧，我哋喺聖潔國度裏邊經歷嗰種嘅和睦合一，我哋就能夠咧係有嗰種嘅愛啊，係愛係一份恩膏嚟噶，係我哋支取天父爸爸主耶穌俾我哋嘅愛，同埋俾我哋恩典，我哋好多以至我哋禱告嘅時候咧，就可以釋放喺猶太人當中啦。大家明唔明啊？以至咧我哋能夠見到更多嘅猶太人歸主，成為咧即係彌賽亞信徒。我哋都睇見咧教會裏邊咧有恩膏嘅時候咧，可以甚至叫一啲回教徒都可以咧回轉噶。即係見到一啲回教徒信主嘅經歷，你覺得好震撼啊！神點樣可以喺末後日子裏邊做好大嘅即係屬靈嘅即係神蹟奇事咧？係需要教會領袖，好似我哋平時支搭帳幕嘅時候咧，彩圖嘅所有嘅即係我哋宣告帶出嚟父子聖靈嘅恩膏，主禱文裏邊原來咁豐富啊，釋放出嚟有國度嘅膏油係咪嘅所有恩膏，有父子聖靈嘅名，有咧係每一個彩圖嘅格仔都有3個我要宣告晒出嚟有12個我要，係我哋要遵行神嘅旨意。教會要點樣遵行父子聖靈嘅旨意？點樣係有4個全新嘅身份，俾我哋唔再係喺以往舊嘅神學院任何嘅宗派嘅模式裏邊，我哋都係超越咗成為基督嘅身體。咁樣一個合一嘅恩膏，叫我哋可以咧，譬如我喺美國，我就可以咧招聚美國嘅唔同嘅人、唔同嘅基督徒都可以進入一個基督嘅身體。就我哋豐收帳幕嘅家人成為一個身體先。點解我成日都咁緊張？由聖潔國度到屬神子民，我哋有愛有恩典，先能夠叫大家為我禱告嘅時候，我能夠即係進入一個咧係即係仇敵都知道我哋嘅背後係一隊人數唔多，但係我哋都係有代表性嘅一種嘅突破同埋更新嘅。我哋係領受，我哋進入呢個咧歷代志下第7章14節裏邊講，即係我哋係曾經歷過自卑禱告尋求神嘅面。我哋係咁樣嚟自卑禱告，謙卑嚟到神面前，以致神從天上去側耳聽我哋嘅禱告，側眼看我哋所擺上嘅，以致佢打開天上嘅窗戶，傾到佢嘅配與甘霖嚟滋潤我哋嘅地土人心，嚟醫治我哋呢個心田地土。我哋經歷緊呢一個咁嘅經歷嘅時候咧，我就即係咧同大家聯合咧，去叫我哋所在嘅城市嘅神嘅兒女咧喺嗰度更新。以致我哋可以咧，真係我哋嘅禱告係有恩膏啊！因為我哋經歷咗點樣去寬恕，點樣去領受恩典，我哋經歷過啊！
咁大嘅傷害我哋都可以饒恕啊！所以我哋睇下，咦，我哋唔係好大傷害喎，冇乜嘢唔可以饒恕喎，係咪啊？咁我哋要咧鼓勵更多人，佢哋好大嘅即係因為冤仇嘅都可以係經歷即係重修大衛倒塌嘅帳幕。神會將把破壞嘅、被壓傷嘅、被囚禁嘅係釋放。所以今日我哋進入呢個嘅新約嘅祝福，神要帶俾我哋豐盛同得勝。喺耶利米書，請大家再打開31章第1節，裏邊講到呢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嘅神同我哋嘅關係。那時我必作以色列國家嘅神，他們必作我嘅子民。頭先提到最重要嘅就係喺聖潔國度裏邊翻到，即係我哋要認罪悔改，好似保羅好似咧彼得係咪約翰，佢哋喺書信裏邊常常提到就係我哋要點樣去即係因信稱義，點樣去自潔，點樣去唔好喺罪裏邊，我哋一定要去悔改得着聖靈嘅充滿。所以我哋要盼望渴慕，好似我哋經過咗五旬節，我哋好希望得着咧係聖靈嘅好大嘅恩膏，而改變我哋嘅生命，以致我哋有新心，唔再有偶像喺我哋裏邊啦，唔再有石頭啦、硬心啦，唔再有死心啦。有時我哋個心都死咗咁樣，唔再有愛啊，唔再有寬恕啊，唔再有體諒啊，唔再有咧即係對人嗰種嘅憐憫。點解會咁咧？因為魔鬼入咗嚟啊，好似魔鬼入咗猶大嘅心，佢就改變咗啦。可能之前都有一啲嘅即係跟隨耶穌嘅心，但係越嚟越俾仇敵掌控嘅時候，結果佢嘅名字就喺生命冊上面咧塗抹咗啦。我哋要翻到嗰種嘅活嘅生命，我哋活着係基督，死了就有益處，所以我哋一定要追求活着就係基督，活着就係基督嘅生命，係我哋同天父藉住耶穌係建立翻嗰個咧，即係愛嘅關係，係一個寬恕、有恩典，係有天父嘅嗰種嘅擁抱接納我哋嘅嗰種嘅確信喺我哋裏邊，我哋就唔會咧感覺到我哋係要同人比較，人哋好似咧比我哋好，或者人哋對我哋唔夠好，或者咧好似天父咧又唔對我哋唔夠嗰種嘅係咧即係幫助點解我病未好翻咧？點解我仲係喺呢個嘅光景裏邊咧？點解我嘅即係環境仲係咁樣咧？我接觸嘅人仲係咁樣咧？同住嘅人係咁樣咧？當我哋今日咧唔再埋怨，翻到咧就係神今日俾我哋進入呢個新約嘅恩膏，第一個嘅呼召就係神話我係你嘅神啊，你要作我嘅子民啊。呢個係對以色列百姓講，對基督徒咧最終其實唔淨係作神嘅子民，係咪啊？仲係咧啟示錄第呢個21章裏邊所講嘅，就係話當呢個新天新地啦，就係話咧先前嘅天地已經過去啦。喺21章嘅第1節講啦，係嘛？一切都會更新噶。老約翰見到咧聖城咧新耶路撒冷咧由神那裏咧從天而降，預備好了，就如新婦裝飾整齊，等候丈夫。神要與我哋立呢個新約，佢要叫我哋咧係以佢為神啦，以佢為神到個地步咧，一日我哋會真係咧藉住耶穌，我哋咧真係讓神嘅王權咧常常嚟管理我哋嘅生命，我哋越嚟越冇咗自己啦，先能夠進入一個新婦嘅裝飾整齊，等候丈夫。即係話，如果我哋仲有自己嘅個人嘅好多嘅老我，同埋咧我哋嘅環境悖逆咧，我哋冇辦法成為新婦嘅。我哋成日覺得人生好辛苦，好多嘢都好辛苦。咁啊，我哋就知道咧，原來辛苦嘅恩膏就係喜樂。如果你覺得好多嘢好辛苦嘅話咧，你就唔係辛苦。辛苦係充滿咗愛同埋感恩嘅，係我哋嘅選擇。所以由呢個嘅即係預備好等候丈夫嘅咁樣嘅心，原來我哋已經入到呢個咧耶穌基督嘅帳幕，入到耶穌基督嘅帳幕，就係同耶穌嘅關係，佢帶我哋去到咧天父裏邊。我哋要咁樣常常等候我哋嘅新郎神耶穌，佢係我哋嘅神，我哋嘅父係我哋嘅王，係我哋嘅即係創造主。佢係阿拉法，佢係俄梅加，同耶穌一齊都係初係終。我哋一定要常常望住佢。所以喺啟示錄嘅21章第3節話，我聽見有大聲音從寶座出來說，看啊，神嘅帳幕在人間，他要與人同住，他們要作我嘅子民，神要與
他們同在。耶利米書31章所講嘅，我要作佢哋嘅神，以色列家嘅神，佢哋要作我嘅子民。同啟示錄21章裏邊嘅宣告，其實裏邊嘅意思就係話，我哋要藉住耶穌與神同住，住喺佢嘅帳幕裏邊，就能夠經歷乜嘢係神係我哋嘅神，唔係講係一個關係，係住喺耶穌裏邊，住喺天父裏邊嘅關係。以至我哋常常住喺佢裏邊嘅時候咧，即係話我哋周圍望東南西北前後左右望見都係神嘅帳幕，都係神自己嘅同在，都係神嘅豐富。而且呢個帳幕又立喺我哋嘅生命裏邊，喺我哋嘅裏邊嘅時候咧，我哋睇見我哋裏邊都係充滿咗歡樂嘅喎，充滿咗豐富喎，充滿咗即係嗰種嘅愛同埋咧感恩之情啊！咁樣嘅生命係咪好寶貴啊？好似一個器皿吓喺水裏邊嘅時候咧，佢喺呢個器皿喺水裏邊，呢個打開嘅器皿裏邊又係水，睇唔睇到我哋嘅生命係咁啊？即係我住喺耶穌裏邊，喺我哋裏邊又係充滿咗耶穌，所以喺呢個耶穌嘅豐富要喺我哋裏邊，睇下我哋經歷就係話咧，一切嘅魔鬼嘅工作，想拆毀我哋嘅，想傷害我哋嘅，不外係死亡、悲哀、哭號、疼痛，呢啲都會過去嘅。唔好喺度周旋，唔好覺得即係呢個環境唔理想，呢個就係最好嘅環境，就係我哋要勝過。如果裏邊嘅環境係有死亡、有悲哀、有哭號、有疼痛嘅，聖經話呢啲事都會過去，唔再有呢啲噶啦。因為第5節裏邊講新天新地21章講嘅第5節，坐寶座嘅說，看哪，我將一切都更新。所以如果我哋睇見原來呢個嘅耶利米先知講嘅神話，我要作你嘅神，你哋要作我嘅子民，係講到更深嘅喺呢個嘅啟示錄裏邊睇見，原來呢一個嘅關係係要住喺神裏邊，住喺裏邊，即係話我哋整個心思意念，平時經歷任何嘅事情，第一樣嘢就講想到神，第一樣嘢就見到神，即係乜嘢都係神，乜嘢都係耶穌，因為我住進去裏邊，一切都係關乎佢嘅豐富嘅，關乎佢嘅話語嘅，唔好有魔鬼嘅聲音。如果我常常追求神嘅聲音，魔鬼聲音，魔鬼叫我泄氣嘅，叫我灰心嘅，叫我有負面思想嘅聲音，就馬上辨識到啦，馬上我就可以驅趕佢離開。咁所以我哋唔會係被死亡、悲哀、哭號、疼痛嚟影響我哋，呢啲事一定會有嘅。但係神應許話一切都會更新，只要我望準我要作神嘅兒女，神係我嘅神。咁所以唔單止作子民。到後來第7節裏邊講，21章7節，得勝嘅必承受這些為業，我要作他的神，他要作我的兒子。所以呢個嘅神係我哋嘅神，神對以色列百姓講，我要作以色列家嘅神。其實以色列家有一日即係我哋係屬靈嘅以色列人啦，我哋已經明白我哋作神嘅兒女，而且一定要作到神嘅兒女，一定要做神嘅兒女嚟聽佢話，愛神。親近佢，體貼佢嘅旨意，唔好偏離左右，常常都去就係咧思想神你喜唔喜悅我咁做啊？神啊，你係咪咁嘅旨意要我咁樣行啊？我有咁樣嘅軟弱，我又貪愛即係私欲俾我嘅享受，咁點算啊？主，你同主傾啊，講你自己嘅軟弱啊！我心裏邊有好多交戰，有好多唔開心，對人對環境都唔開心。你同神講啦，佢係你嘅父啊，佢係愛你嘅神啊。所以其實猶太人要返到同神嘅關係，佢唔單止係以色列國家嘅神，要作佢嘅子民。基督徒要話俾猶太人聽，佢係你嘅天父啊。神係你嘅天父啊，你要作神嘅兒子啊，係關係啊。所以我哋如果冇一個關係嘅嗰種嘅愛嘅嗰種嘅滋潤嘅話咧，我今日到同猶太人分享，我帶唔出嗰種恩膏出嚟噶。我如果同穆斯林分享，我帶唔到嗰種即係咧係即係咧去改變人心嘅能力。所以我哋一定要喺教會裏邊
領受嗰種生命改變。所以我無論去邊度支搭帳幕，一定係招聚基督徒嘅，由嗰啲願意認罪悔改嘅，嗰啲願意和睦合一嘅，嗰啲願意更新同埋領受醫治嘅，嗰啲願意嘅人首先得着，然後嗰啲願意愛神嘅人得着，嗰啲願意擺喺祭壇上面燃燒自己嘅嗰種嘅順服同埋咧謙卑嘅，即係捨己嘅人得着，嗰啲願意為神打美好嘅仗嘅得着，一步步進深。所以每一次去到都好似召集緊精兵起嚟嘅時候，就能夠叫其他基督徒都能夠改變。所以今日我哋要知道，如果翻到呢個嘅神係我哋嘅神嗰種嘅調教嘅時候，今日我向美國嘅教會嚟宣告，佢哋要全部擺脫晒所有成功嘅追求、豐盛嘅追求，呢啲其實係神俾嘅一啲嘅即係祝福嘅一個嘅，即係可以睇到嘅，唔緊要嘅。但係你唔可以取代神啊！呢啲東西唔可以取代咗神啊！所以我哋裏邊唔可以有石心，唔可以有偶像。我哋最重要追求嘅就係去實踐明白神嘅旨意。所以當我哋咁樣嘅時候，神俾我哋有我同大家分享有4個嘅祝福。第一，喺第2節話，耶和華如此說：脫離刀劍的就是以色列人。我使他享安息嘅時候，他曾在曠野蒙恩。就係以色列人離開埃及嘅時候，佢啲曠野雖然係有悖逆啊，但係神係仍然救佢哋嘅，有好多嘅恩典。雖然佢哋都係最終入唔到迦南地，但係如果佢哋而家存住感恩嘅心，仍然咧係即係能夠即係超咗環境嗰種嘅對佢哋嘅轄制嚇，對俾佢哋嘅威嚇，俾佢哋嘅。即係嗰種嘅覺得好難走一條路，好辛苦啊！如果佢哋覺得唔再辛苦，咁神咧依然係要即係祝福佢哋。但可惜，即係咧要到約書亞一代啊，即係其實佢哋嘅下一代出埃及嘅時候20歲以下嘅嗰啲人先能夠即係進入呢種嘅即係順服進入迦南地嘅安息。咁如果神係講，即係脫離刀劍嘅，就係呢一啲嘅順服嘅以色列人。降台約櫃嘅4個嘅祭司，就代表整個嘅以色列東西南北，佢哋安營係東西南北12個支派，每一個祭司代表3個支派，4個祭司代表12個支派，踏入約旦河，河水分開。如果今日嘅基督徒都願意咁樣嚟順服，我哋會進入神會俾我哋嘅安息。佢為我哋爭戰，脫離刀劍就係話神為我哋爭戰。神同我哋基督徒講：你而家嘅戰場係我嘅。我雖然差遣大衛去迎戰哥利亞，但唔係大衛好叻，唔係大衛嘅甩石機員好勁，係因為我。因為大衛嘅經歷，佢就係喺整個嘅牧羊人嘅嗰個生涯裏邊，佢係常常默想神，常常親近神，常常倚靠神。所以當大衛面對哥利亞嘅時候，佢嘅宣告就係有人靠即係呢個嘅刀劍銅戟嚟咧爭戰。咁大衛係靠咩爭戰嘅？佢話我係靠住呢個萬軍耶和華嘅名去爭戰嘅，我係靠住萬軍耶和華嘅名去爭戰。所以大衛嘅心志，亦都係今日咧神要俾我哋嘅心志。呢個戰場係屬於神嘅，係咪啊？所以咧，大衛咧喺呢個撒母耳記上嘅17章，撒母耳記上17章46節話：今日耶和華必將你交在我手裏邊，我必殺你，斬你嘅頭。哇！呢個嘅細細粒嘅大衛，有時我哋覺得仇敵好巨大，係咪啊？因為大衛話：我來攻擊你啊，係靠着萬軍耶和華嘅名啊，就係你所怒罵嘅帶領以色列人嘅軍隊嘅神。魔鬼成日怒罵神啊，怒罵我哋啊，我哋怕唔怕人鬧我哋啊？唔好怕，因為背後係魔鬼。有時我哋都頂唔順人哋，或者受唔到人哋嘅一啲嘅說話。其實有冇睇見背後係有仇敵嘅工作咧？我哋唔好將人同魔鬼成日混埋一齊要睇清楚敵人喺邊度。
然後咧跳過牆門，衝入敵軍，斬殺仇敵。大衛話：我必殺你，斬你嘅頭。然後使普天下嘅人都知道以色列中有神，又使這眾人知道耶和華使人得勝，不是用刀用槍，因為爭戰嘅勝敗全在乎耶和華。爭戰嘅勝敗，我哋呢個戰場嘅勝敗全在乎，唔係一半，唔係4/3，係全部屬於在乎耶和華。所以我哋知道，如果我哋以神為神嘅時候，喺耶利米書31章所講嘅，今日我哋屬靈嘅以色列人都一齊領受，然後祝福猶太人。耶利米書係神俾你哋先噶，係神呢個應許俾你哋噶。你哋而家面對嘅，無論係對呢個嘅係伊朗嘅爭戰，對咧哈馬斯嘅，對咧真主黨嘅，或者咧喺歐美嘅呢啲咧係英國裏邊嘅反猶嘅勢力，我哋知道我哋得勝嘅係在乎耶和華。你要翻到同神嘅關係啊！你唔單止係神嘅子民啊，你係一定要明白，因為耶和華神係你嘅天父啊，因為你成為神嘅兒女啊。凡接待耶穌嘅就係信佢名嘅人，佢會俾我哋權柄，稱為神嘅兒女。要接待耶穌啊！我常常都係咁祈禱，但我哋本身係咪常常接待耶穌？接待耶穌即係話我哋願意俾耶穌嘅王權去管理我哋嘅生命，咁就接待耶穌啦。如果我哋基督徒都唔能夠咁樣嚟讓耶穌嚟管理我哋嘅時候，我憑乜嘢可以叫猶太人一日可以被稱為神嘅兒女呢？呢個係權柄嚟嘅，神會賜俾我哋權柄作神嘅兒女。但係我哋要認罪悔改，以致耶穌可以行使佢嘅權柄，離開惡道，離開舊我，離開舊嘅模式，進入新嘅恩膏。耶穌係會施行佢嘅嗰個王權嘅能力，聖靈會運行喺我裏邊，改變我哋生命，重新創造我哋。呢個就係大衛帳幕、基督帳幕嘅恩膏，重新創造我哋。不斷為人祈禱啊！而家佢咁差唔緊要，繼續為佢祈禱。我哋嘅祈禱就同聖靈嘅能力一齊再重新創造呢個人。聖靈會重新創造翻呢個人，做呢個人，做一個新造嘅人。我哋嘅祈禱神會使用，聖靈會使用。唔好判斷，唔好評斷，唔好論斷批評。禱告同聖靈同工，神會改變呢個人，重新建立呢個生命。成為有神寶座嘅生命，有神管理嘅生命。第一，以神為神之後，神會叫我哋享安息，唔好再怕刀劍，脫離刀劍，即係話勝過仇敵嘅刀劍。第二嘅恩膏就係第3節，古時耶和華向以色列說，顯然說，我以永遠嘅愛你，因此我以慈愛吸引你。所以翻到愛嘅關係咯。係咪啊？唔單止神為我哋爭戰，被揀選嘅得勝者，佢係叫我哋成為咩屬神嘅子民咯？係咪啊？點樣可以成為屬神子民啊？認罪悔改咯，係咪啊？所以咧跟住再同大家講，即係其實我哋同神個關係嘅恢復係幾咁重要。因為時間關係，我哋咧大家都明啦吓，即係我哋人生最重要嘅就係喺天父嘅愛裏邊，常常俾父嘅愛，俾耶穌愛吸引。好似雅歌咁樣講，係咪啊？你吸引我，我就快跑跟隨你。耶穌，你吸引我，哇！你一切嘅豐盛，你嘅香氣，你嗰種嘅基督嘅愛，同埋你嘅對我嗰種嘅即係咧獨特嘅愛。全世界咁多人，但係你對我愛係最獨特嘅。爸爸天父嘅愛對我係最獨特嘅。唔好同人比較啊！千祈唔好陷喺一個即係比較嘅裏邊啊！覺得即係點解好多人得到嘅恩寵會多過你？今日我哋唔再有咁樣嘅即係仇敵嘅欺哄喺，可以喺教會裏邊，我哋就唔再嫉妒紛爭，因為我哋有好多嘅愛喺神話，我要傾到喺你身上啊！唔好睇其他人，你要相信我嘅愛，而且要不斷咁樣支取，不斷咁樣去被我吸引。呢個第二個嘅應許就係神係我哋嘅神，
第一係得享安息，脫離刀劍；第二係回到神嘅愛裏邊；第三係有個全新嘅敬拜，全新嘅敬拜。以色列嘅民啊，第4節，以色列嘅民啊，原民作處女啊，以色列嘅處女啊，我要再建立你，你就被建立，我必再以擊鼓為美，與歡樂嘅人一同跳舞而出。哇！呢種嘅忘我捨己，似唔似大衛嘅時候，即係去迎接約櫃進入大衛城嘅時候咧，嗰種嘅即係咧係歡欣嗰種嘅忘我捨己嘅跳舞啊！其實裏邊嘅敬拜就係、是、我想到大衛嘅敬拜係忘我捨己，與歡樂嘅人一同跳舞而出，跳舞而出。大家有冇跳過以色列舞啊？每次咧我感覺到咧有大衛恩膏嘅時候咧，我就跳起舞上嚟啦。咁咧就而家少咗跳，而家教會都會跳啊。咁咧就呢個係真正嘅生命嘅敬拜，唔在於你識得敬拜、唱歌、樂器，最重要嘅係嗰種嘅忘我捨己，嗰種嘅對住神嗰種嘅歡欣，乜嘢都唔再重要啦。因為感到神嘅愛同埋接納，佢嘅赦免，佢嘅榮耀尊貴，竟然臨到我哋咁卑微嘅人裏邊，我哋點會唔感恩，唔會即係咧忘我捨己咁去親近神呢？好，咁第四就係咧神應許俾我哋一切嘅豐盛。第5節嗰度講，第5節又必在撒瑪利亞嘅山上栽種葡萄園，栽種的人要享用所結嘅果子。如果話我哋點解冇結過果子啊？點解咁辛苦啊？點解環境就咁啊？你冇結出果子咯，我冇結出果子咯。你有冇禱告啊？有冇好深度嘅禱告？你有冇深度嘅認罪悔改，改變自己啊？你都冇耕耘，點會諗住有收穫咧？你有冇擊退仇敵啊？憤恨仇敵啊？驅趕仇敵啊？冇，咁咪繼續喺我哋嘅生命裏邊，喺家裏邊做毀壞咯。咁所以我哋繼續要打佢，繼續咧要去咧驅趕佢。咁有冇盡力愛神啊？冇咁冇果子咯。有冇愛人啊？冇果子咯。但係神所應許嘅係一定有果子嘅，而且要我哋享用所結嘅果子。如果我哋聽日離開世界，咁就冇機會啦。所以我哋一定要趁住在生之年，幾艱難嘅環境都係結果子嘅機會。所以求神嚟幫助我哋。好，咁咧就喺呢個嘅11到12節，我講第4個祝福就係豐盛啊。跳得快啲，去11節、12節，因耶和華救贖了雅各，救贖他脫離比他更強之人嘅手。第12節，他們要來到錫安嘅高處歌唱，有流歸耶和華施恩之地，就是有五穀新酒和油，並羊羔牛犢之地。他們必像澆灌嘅園子，他們也不再有一點愁煩。哇！呢個就係即係個豐收豐盛係嘛？重新嘅一個嘅建造，神嘅園子，有五穀新酒和油。有羊羔牛犢之地，成日想都開心啊，想下神嘅祝福都開心啊。但係個關鍵就係神會救我哋脫離比我哋更強之人嘅手。所以第一樣嘢，神會俾我哋即係以神為神之後，第一個嘅祝福就係安息，會幫我哋爭戰，係咪啊？咁然後翻到同神嘅關係，以至咧我哋咧個敬拜都唔一樣啦。就係喺愛裏邊敬拜，就係咧係喺高處歌唱咁跟住就係豐盛。所以11、12節就總結咗頭先我所講4樣嘢。以神為神之後，神會救我哋脫離刀劍，為我哋爭戰。第二，翻到同神嘅關係，喺愛裏邊敬拜，然後繼續領受豐盛。我哋必像澆灌嘅園子，咁呢個豐盛帶嚟嘅就係我一啲愁煩都冇啦，係嘛？即係魔鬼所有嘅負面思想，叫我哋睇環境睇人。憂傷係咪？一腳就踢走仇敵，斷開晒佢攻擊佢，刺透佢要害。咁我哋咧就會咧喺第13節下嗰度講啦。因為咧我要使他們嘅悲哀變為歡喜並要咧安慰佢哋使佢哋咧嘅愁煩轉為快樂再進一步講啦。今日咧我哋想唔想咧成為一個美好見證啊？要唔要再係咧為一啲咧小事喺度難過啊？或者為一啲咧失去什麼咧而覺得好似咧個天都冧咗落嚟
神知道我哋一切所經歷嘅，係咪啊？冇去容許一條頭髮都唔會落地啦。咁如果係即係有任何事情發生，咁神都知道啦。咁我哋何不唔全心去投靠神，去即係接近親近神，免得我哋咧自己喺度咧搞到一頭煙啊，自己喺度搞嚟搞去，搞到咧都一鑊泡嚇，唔好自己搞啦嚇。我哋咧翻到神裏邊，因為14節嘅應許呢個咧31章14節我必以肥油使祭司嘅心滿足，我嘅百姓也要因我嘅恩惠知足，這是耶和華說的。祭司進入到咧係即係唔單止4個身份，頭先講到4個身份仲要進入乜嘢？就係咧喺呢個殿裏邊嗰種嘅豐富，以至我哋頒布祝福喺聖所裏邊領受祭司所得着嘅肥油。咁我哋今日就知道咧金燈台嘅膏油進入我哋裏邊我哋咧會大大領受神嘅應許佢嘅愛從上面而嚟，佢應許喺陳設餅佢嘅肥油喺金燈台，祭司喺當中豐豐富富領受聖靈嘅恩膏充滿，頒布對城市對全地嘅祝福。城市裏邊嘅基督徒全部都要歸到呢個屬靈嘅錫安山，香港嘅錫安山，全部都要翻到呢個嘅召集裏邊，好唔好啊？咁所以咧，神嘅兒女咧就咧回應咯咁咧就喺18節下就話啦，求你使我回轉，我就回轉啦，因為你是耶和華我嘅神好多嘅即係離開神嘅基督徒都會回轉。喺18節下，佢哋離開神嘅基督徒，因着有咁樣嘅基督徒重新翻到同神咁美好嘅關係，以神為神，再帶嚟頭先所講嘅一切咁就會即係睇見基督徒生命裏邊嘅神蹟改變。嗰啲離開神嘅基督徒都會回轉，跟住就係嗰啲唔信耶穌嘅人都會話：你使我回轉，我便回轉，我都要悔改啦。咁19節話：我回轉以後就真正嘅懊悔啦，受教以後就拍腿嘆息，我以後都唔會再犯呢啲罪啦。真正嘅悔改係切斷晒所有舊嘅模式、舊嘅嗰種嘅生命。咁咧就呢個咧就係第一部分，即係神咧係要咁樣嚟改變我哋。咁大衛帳幕嘅重建喺27節嗰度講，耶利米書27節咁頭先我話神係我哋嘅神帶嚟咧，即係4個嘅祝福咁跟住咧就係呢個嘅第5個嘅祝福，就係嗰種嘅憂愁受煩盡都逃避，整個生命充滿咗喜樂。因為一個悔改嘅生命、更新嘅生命就係咧咁樣噶啦。你睇見今日教會點解咁唔能夠即係爭戰，咁唔能夠去站立，咁唔能夠去作見證呢？因為冇咗同神嘅關係，冇以神為神，去到個地步，以神為我哋嘅父，係幾咁重要。所以我哋嘅彩圖點樣帶人進入呢個主禱文一個咁深嘅一個嘅豐富裏邊？點樣去到任何地方都要去即係宣告彩圖？我哋就明白，哇！呢種豐富大到咧，真係父子聖靈恩膏，係東西南北全方位咁樣進入。加上我哋再宣告呢個簡要版、精簡版嘅禱文咁就4個身份過咗一切嘅豐富即係好多嘅豐富，唔係一切，好多豐盛我哋就每一次宣告都有新嘅領受頒布出嚟我琴晚喺即係煙花綻放嘅地方、人群嘅地方宣告彩圖，宣告呢個簡單版嘅禱文唔宣告完我都唔走，即係意思話去到唔同地方裏邊一定要宣告，再宣告因為咧係神係喜悅我哋咁樣去行走嘅禱告，去到任何地方都頒布我哋一個真正教會係點樣成為基督嘅身體，全新嘅身份，同天上嘅聖所聯合，天梯在其中，天使上去下來服役，係咪啊？天都打開啦，哇！即係一切嘅豐富起嚟嘅軍隊，全副軍裝，係咪啊？即係咧屬神子民
21重嘅遮蓋，父子聖靈每一重每一個嘅係位格，神嘅位格有7重遮蓋，父子聖靈就21重遮蓋。祭司嘅旅程，耶穌嘅旅程由殿嘅門去到銅祭壇洗作盤，進入聖所，每一個部分頒布出嚟。哇！教會嗰種與耶穌聯合嗰種嘅係咧奉獻捨己嘅生命，12支派嘅聯合帶嚟聖潔國度，係咪啊？咁咧以至全城12支派嘅地區連結聯合成為一個大帳幕。12支派嘅聯合係幾大嘅和好復和，破除晒所有嘅家族性嘅咒詛，進入一個咧係彼此相愛嘅基督嘅群體，成為基督嘅新婦。神嘅寶座裂天而降，聖靈嘅大澆灌進入基督嘅群體，宣告呢個簡單版彩圖嘅簡單版禱文嘅時候，有好多嘅聖靈嘅恩膏落嚟，軍隊嘅召集就到啦。咁所以咧喺呢個神要差遣軍隊喺基督徒當中做啲乜嘢咧？喺教會裏邊做啲咩咧？耶利米書31章27節、27節。日子將到，耶和華說：日子將到，我要把人的種和牲畜的種撒種在以色列家和猶大家。我先前怎樣留意將他們拔出、拆毀、毀壞、傾覆、苦害，也必照樣留意將他們建立、栽植。好似耶利米最初領受差遣嘅時候，第一章神都係咁同佢講我差遣你係去做拔出、拆毀然後我會再重建再栽種、再建立。所以神要喺美國做好多拆毀、頒布宣告大衛帳幕，基督嘅帳幕嚟到嘅時候，喺我哋家庭裏邊，神都會拆毀嘅。拆毀就會有係爭戰啦，係咪啊？會有痛楚啦，唔好怕痛楚，唔好怕仇敵反擊，持守住不斷嘅禱告，不斷嘅認罪，為自己為人認罪，不斷嘅去求神俾我哋更多嘅愛，更多嘅憐憫，更多嘅寬恕，然後繼續嘅抵擋仇敵，斬斷網絡，而且要反攻仇敵。所以整個過程係豐收帳幕帶出嚟嘅就係整個嘅係咧神俾我哋從創世記到啟示錄嘅經文嘅支持而且我哋咧打開任何嘅經文嘅時候咧，馬上就進入呢個嘅神俾我哋嘅亮光。所以當我哋睇見神係我哋嘅神，而神俾我哋計劃係咩咧？俾我哋嘅呢個就係咧豐盛同埋得勝嘅計劃係咩咧？因為呢個新嘅約神要立定啦，即係要去重建我哋啦。呢個約最緊要就係關係，係咪？咁藉住耶穌嘅寶血，我哋翻到呢個嘅係咧新約嘅祝福裏邊。咁神俾我哋乜嘢嘅計劃咧？我同大家講嘅計劃，第一就係咧神要先拆毀，然後再重建。咁所以有好大嘅爭戰。第二個計劃係咩咧？就喺31節咁呢個咧係就係講到聖靈嘅工作。耶和華說31節，日子將到，我要與以色列家和猶大家另立新約，不像我拉住佢哋嘅手，種種嘅手領佢哋出埃及地嘅時候，與他們所立嘅約。我雖作他們嘅丈夫，他們卻背了我嘅約，這是耶和華說的。咁呢個係以前嘅事啦，唔好成日提以前背約嘅事啦。我哋以前係背約嘅，可能昨天都背約，但係今天我唔再係咁啦。耶穌啊，我真係悔改啦，我唔再咧真係抵擋你啦，我真係願意順服啦。33節，耶和華說：那些日子以後，我與以色列家所立嘅約，乃是這樣，我要將我嘅律法放在他們裏面，寫在他們心上，我要作他們的神，他們要作我嘅子民。哇！呢個律法寫喺我哋嘅心裏邊，其實我想講嘅呢個新約最重要嘅恩膏就係聖靈嘅澆灌，以致呢個被澆灌嘅心靈，因為我哋認罪悔改啦，係咪啊？我哋咧願意咁樣嚟去即係咧係被拆毀啦。咁神重建嘅時候咧，一定有聖靈嘅工作，係要喺我哋裏邊，即係咧將個新心賜俾我哋。新靈進入新心，我哋就能夠遵行神嘅話，我哋就能夠體驗到乜嘢係神要作我哋嘅神，我哋要作佢嘅子民。個神個重新嘅關係一定喺順服神嘅話同埋遵行神嘅話裏邊。如果話我哋成日講話我作神嘅神
以神為神咁，但係你又唔或者我又唔遵行神嘅話，我哋講嘅神都又會審判我哋啊，係咪啊？耶穌會審判我哋，你得我講你做唔到，咁我哋唔好再係咁啊！一定要快啲悔改，因為神嘅計劃第一就係佢會拆毀，重新即係去建造我哋；第二，佢會係叫聖靈喺我裏邊運行喺裏邊會處理我哋嘅生命，我哋嘅心裏邊嘅石頭，以致我哋有身心生靈咁第三，神嘅計劃係咩咧？喺第34節下，你該認識耶和華，因為他們從小的到至大的都必認識我。呢個就係太重要啦！呢個咧就係認識神。神嘅計劃原來要拆毀重建，又要叫聖靈喺我裏邊俾一個身心生靈去遵行神嘅話，始終就係我哋越嚟越認識神。有冇諗過你人生嘅目的就係好似保羅講啊？我以認識我主耶穌基督為至寶啊！係認識耶穌係我至寶啊！永遠都係我要認識你更多耶穌。我認識你太少啦，因為我成日都係用自己思想、用自己嘅模式去處理好多嘅事，仲以為自己好屬靈啊！其實同耶穌係好遠啊！表面上好似又傳福音，又祈下禱，又好似幫助人，但係原來我哋嘅心係石心嚟嘅，石心係同耶穌冇乜關係。但我哋又做緊屬靈嘅事，咁咪好可怕？人哋以為我哋真係好好添，所以好重要嘅，神要話俾我哋聽，去為我哋做拆毀、做建造啊！所以唔好怕爭戰啦，係咁噶啦，係即係平頂白爛噶。第二咁咧係聖靈嘅工作，俾我哋身心啊。咁第三就係咧，我哋越嚟越認識神。咁嗰個關鍵就係神要喺整個過程裏邊話俾我哋聽，佢係赦免我哋嘅神。所以喺呢個第34節下話咧，我要赦免佢哋嘅罪孽，不再紀念佢哋嘅罪惡，這是耶和華說的。所以如果我哋越嚟越認識神，整個過程被拆毀重建，又有聖靈嘅運行，我哋又更加認識神嘅時候，望下自己，原來我好多罪都得到赦免啊！係幾咁好嘅一個聖潔國度，辛苦嘅身份。所以神嘅計劃係叫我哋成為新婦，赦免我哋嘅罪，唔再紀念我哋嘅罪惡，係睇見我哋開始即係咧有潔白嘅義袍，我哋咧用我哋嘅信服主嘅行為，成為我哋嘅聖徒所行嘅義。咁呢個係神嘅計劃嘅第四步，第一係拆毀再建造，第二係聖靈嘅運行，賜俾我哋身心生靈，以至我哋可以睇見神嘅律法寫喺我哋心田上面，即係話我哋可以真係係肉心啦，領受。第三，去叫我哋更加認識佢。第四，去叫我哋成為新婦。第五，神呢要咧係叫我哋認識佢嘅名，即係話我哋整個身份重新建造咗之後，無論係被揀選嘅族類爭戰啦，君尊嘅祭司，咁我哋咧係就係咧風險擺上自己，即係更加認識神。第三，我哋咧聖潔國度成為新婦。第四，同神嘅關係去到即係領受聖靈嘅充滿，即係愛神，神嘅靈喺我哋裏邊，叫我哋係同神嘅真實嘅關係。四個身份重建之後，神要我哋進入聖所。喺第35節，那使白日放光，那使太陽白日放光，使星月有定例，黑夜發亮，又攪動大海，使海中波浪匉訇的萬軍耶和華係佢嘅名。今日我哋咧進入聖所，四個身份確定咗之後，我哋就好似大衛咁樣，靠住萬軍耶和華去爭戰，靠住萬軍耶和華嘅名去爭戰，靠住萬軍耶和華嘅名去即係咧成為祭司，係咪啊？成為咧聖潔嘅國度，成為屬神嘅子民，都係靠住神嘅名，靠住耶穌嘅名。咁所以神嘅計劃係要我哋以後經歷係神嘅名，彩圖裏邊有即係父子聖靈嘅名，係咪？咁啊四個嘅身份就宣告12個
父子聖靈嘅名，當然係唔止啦，但係好多咁淨係耶和華嘅名都12個，仲有父子嘅名、聖靈嘅名咁加埋就係36個名。咁彩圖裏邊有36個名都唔完全係咩啊？但亦都代表住12乘3一個嘅政權嘅恩膏，頒布耶和華嘅名、神嘅名、基督嘅名、聖靈嘅名咁係好大嘅豐富。咁呢個咧係即係神嘅計劃，叫我哋咧領受4個身份之後，就靠住神嘅名有第5份嘅恩膏咁然後咧就進入38節，耶和華說：日子將到，這城必為耶和華建造咁我哋要成為一座城，一座城唔單止喺聖所裏邊宣告神嘅名，攞右手宣告靠住神嘅話，我哋要成為神嘅城，被建造成為一座城，新城耶路撒冷啟示錄，即係我哋睇見最後嘅經文就係咧喺呢個嘅啟示錄嘅21章21章第10節，21章第10節，我被聖靈感動，天使就帶我到一座高大嘅山，將那由神那裏從天而降嘅聖城耶路撒冷指示俾我。城中有神嘅榮耀，神嘅光輝如同極貴嘅寶石即係話咧，我哋會成為一座城，將來會同耶穌聯合之後，被提之後，從天而降係新城耶路撒冷。今日我哋連結聯合，美國嘅教會成為一座城，香港教會、中國教會成為一座城，係新城耶路撒冷嘅一個嘅預表，係啦，有一個嘅即係一個嘅宣告唔係預表，係一個宣告，就係話咧，我哋都好似一座即係咧新城咁樣呢個係非常之重要嘅一個基督徒聯合。點解要彼此相愛？點解要合而為一？因為我哋成為一座城咁係咪太寶貴啦？即係神俾我哋嘅應許俾我哋嘅即係話語係啦。咁跟住咧就係呢個就係最後嗰節下啦即係喺40節下都要咧歸耶和華為聖，不再拔出，不再傾覆，直到永遠咁我哋今日咧係同神嘅關係好重要。第7就係咧，我哋要歸耶和華為聖，完全冇咗自己，不再拔出，不再傾覆。好似阿摩司書9章11到15節，神話被擄嘅歸回之後，神話我不再將佢哋拔出啦。呢個就係要叫我哋一生都係維持喺神裏邊，保守自己喺神裏邊。我哋不再拔出啦，冇任何嘅試探可以叫我離開神嗰種嘅委身嘅關係，神亦都咁樣嚟去承諾我哋呢個我哋關係係唔會改變，直到耶穌翻嚟去保守我哋，直到即係那日子，好唔好啊？梗係好啦！呢7個嘅神嘅計劃就係保守我哋，唔單止得勝，而且係一座城咁嘅得勝，俾我哋有頭先講過嘅全方位嘅嗰種嘅係被保護，翻到神嘅愛裏邊神為我哋爭戰，我哋得享安息，喺愛裏邊敬拜神，俾我哋一切嘅豐盛俾我哋好多嘅神蹟神嘅計劃係叫我哋被拆毀再被建造，俾我哋有呢個咧聖靈嘅恩膏就係咧去為我哋做一個身心，俾我哋有對佢嘅認識越嚟越深，俾我哋有深度嘅赦免，成為新婦，叫我哋咧係常常稱讚同埋咧靠住耶和華嘅名，叫我哋咧係成為一座城，要叫我哋咧係即係咧同神嘅關係到個地步，不再拔出永遠永遠喺佢裏邊。好，感謝神，哈利路亞。今日咧分享咗唔知幾耐咧，但係咧都即係感恩有呢段嘅時間同大家分享咁盼望大家都能夠真係翻到呢個咧係喺一個好重大嘅日子喺美國嚟講係一個好重大嘅日子，我都係向美國教會嚟頒布宣告我哋一齊祈禱。
好，親天父你面前咧，我感謝讚美你，俾我哋咧有以上嘅一個重立新約嘅機會，我哋真係以神為神。今日我哋邀請我哋嘅神，我哋嘅主嚟到我哋家庭，嚟到我哋教會嚟到眾教會，嚟到咧係所有神兒女當中係神，我哋無論喺我哋職場，喺我哋家庭嘅教會裏邊，我哋需要咧一個即係美好嘅見證。實在我哋真係要知道，無論喺即係職場或者家庭，甚至喺教會裏邊，有時都有好大嘅屬靈爭戰。喺城市裏邊嘅國家裏邊都係。但係我哋要知道基督徒要咧將我哋嘅呢個戰場交俾神，唔再自己單打獨鬥，唔再靠自己嘅力。今日神你最要我哋知道咧，你會救我哋脫離一切嘅仇敵嘅刀劍我哋咧即係安穩喺你裏邊，翻到同你嘅關係喺你嘅愛裏邊敬拜你，領受你俾我哋一切嘅復原、復和、復甦，帶俾我哋豐盛嘅生命、豐盛嘅園子重建之後嘅園子，充滿咗神蹟，充滿咗咧即係神創造嘅時候咧嘅心意有一道河，聖靈嘅河流經呢個園子，叫我哋每個月都結新嘅果子。今日係7月份你俾我哋咧結新嘅果子即係咧迎接咧就嚟嘅呢個咧9月份嘅吹角節呢個咧屬住去到住棚節，10月嘅住棚節。神我哋感謝讚美你，神你嘅計劃正係叫我哋咧係即係一定要經歷一個咧被拆毀然後被重建。我哋唔好怕呢種咧即係被拆毀嘅灰塵爭戰但係一定會被建造成為更美好俾我哋領受聖靈嘅膏油同埋聖靈嘅運行俾我哋一個新心新靈願聖靈更大嘅充滿，我哋成為新婦，成為常常咧宣告你嘅名，讚美你嘅名，依靠你嘅名嘅神嘅兒女。我哋亦都咧係知道你要我哋成為一座城永遠嘅即係咧係即係得勝保守我哋，即係有火牆嘅圍繞我哋咧係即係咁樣嘅教會仇敵一定懼怕，仇敵一定會被重重嘅被擊打踐踏，因為我哋咁樣嘅生命常喺神裏邊不再拔出嘅時候，就好似喺寶座前同神一齊嚟頒布神嘅話咧雷軍閃電都要擊打一切咧即係喺我哋身邊周圍嘅黑暗勢力。奉耶穌嘅名咧，我哋要得勝，要救回我哋嘅家人，救回我哋嘅被擄嘅子民，被擄嘅基督徒都要咧翻到咧同神嘅關係裏邊。首先我哋自己要重建呢個喺大衛帳幕裏邊同耶穌嘅關係感謝天父聽我哋咁樣禱告，奉耶穌嘅名，阿門。神